學好管理，主持袁浩謙。育兒 RPG。好啦，繼續最後一部分嘅節目時間啊！喺學好管理入邊呢，呢個新嘅話題就講下育兒啊。育兒唔單止我自己會覺得，喂係啊，其實有人問過我，喂，其實同學好管理有咩關係啊？管理自己啊嘛，梗係要管理自己啦。即係其實教小朋友呢，同你自己嘅情緒呢，好大影響啊！即係呢一嚿豆腐潤咁大嘅嘢呢，絕對會影響到你成屋人所有人嘅情緒嘅。佢喊嘅時候啦，佢笑嘅時候啦，佢攬住你嘅時候啦，每一樣嘢都會帶動到你唔同嘅情緒出嚟嘅。咁啊，有啲係好嘅，有啲係唔好嘅，即係情緒有好同唔好嘅，即係唔好因為話啊情緒出嚟就係唔好嘅嘢，一啲係好開心嘅感覺嘅嚟嘅。即係我每一日放工翻到屋企嘅時候，個女衝出嚟攬住你嗌爸爸嘅時候，嗰種冧嘅程度咧係難以想像咁冧嘅，係啦。咁但係當佢轉個頭就喺度扭計喊嘅時候咧，嗰種嬲嘅程度咧係難以想像咁嬲嘅，係嗰個情緒嘅變化可以係2分鐘之內嘅啫，係啦。咁啊絕對會影響到自己本身嘅情緒，所以我哋都要教下自己點樣可以好好咁控制下自己嘅情緒。其實有小朋友嘅初期嘅階段咧，即係可能好細個嘅時候咧，預咗冇教訓㗎啦，大家即係當你個人精神唔好嘅時候咧，本身都已經有情緒，即係唔好話有小朋友啊，你試下通2晚頂啊，翻工你都個人都掹掹地啦，仲要連續1個月係咁通個頂嘅時候，咁點算呢？自己有情緒嘅時候，點樣去處理咗自己嘅情緒先去處理個小朋友？一定話其實小朋友唔等得㗎喎，點樣搞？其實我諗要即係再 clarify 下，即係情緒本身就唔係只係好定係唔好嘅。我諗我哋即係每一個人啦，唔係就係做父母都要知道，原來即係情緒係一啲好自然嘅嘢，係好 natural 嘅。即係有啲嘢會令到我嬲，但係嗰樣嘢可能對你嚟講你唔會嬲嘅。咁因為呢啲情緒嘅反應其實都同我哋即係由細到大嘅經驗有關㗎嘛。咁我諗我哋要學嘅就係當有情緒出現嘅時候，即係我哋點樣接受自己嘅情緒先，第一步。第二步就係我哋點用一個即係合適嘅方法去表達自己嘅情緒啊，或者處理自己嘅情緒咯。用一個合適嘅方法表達同處理情緒。有冇可唔可以同個小朋友講，即係佢喊緊嘅時候，得3個月大嘅時候，其實阿爸呢啱啱放工翻嚟呢，好攰啊！你唔好喊啦，你咁樣喊呢，我真係覺得好煩厭㗎。你咁樣同個小朋友講，算唔算叫處理咗自己嘅情緒？都算㗎，係啊，因為其實呢，即係通常處理情緒嘅第一步就係我哋要自己知道係啲咩情緒。咁你講咗嘅時候呢，其實你就起碼接受咗自己嗰種情緒啦嘛。甚至乎唔係對個小朋友講，可能對住身邊嘅老婆講啊，或者屋企人講啊都好。但係其實佢可以對住個 BB 講都得㗎，因為其實 BB 都感受到啊，點解個爸爸今日抱我個姿勢啊，甚至乎即係佢即係你知啦 BB 瞓喺張床俾你抱上嚟嗰下個速度快慢，其實個 BB 感受到，你感受唔到噶嘛。咁咪可以即係個 BB 就好早，其實你已經幫佢做緊一啲嘅情緒訓練咯。OK， 即係哇係喎，抱佢個速度有，我即刻諗起我個女細個嘅時候，抱起佢嘅時候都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喎。有陣時係快啲，有陣時係慢啲。其實佢會感受到嘅。佢感受到。咁就其實同佢講都可以嘅。但係都要處理咗自己嘅情緒先。咁但係小朋友嗰啲呢，可唔可以等下先㗎？好多時候就有啲老人家就話：你快啲抱佢啦，喊得多唔好啊，入晒風啊，又點樣啊咁樣。跟住有啲人就話：唔好抱咁多啊，你咁樣抱佢啊，哎呀，抱到大都唔得掂啊咁。咁係點樣啊？其實呢，如果做父母即係對於處理小朋友嘅情緒呢，就可能有啲人會好緊張，即係覺得佢一喊呢，就要即刻去抱啦。我諗其實呢，另一個方法呢，我哋係即係心理學入邊呢，我哋叫做 good enough 嘅 parenting 啊。啱啱好係啦，啱啱好咩為止啱啱好呢？就係其實呢，佢又要感受到一啲即係好嘅嘢啦，即係一啲正面嘅情緒啦。OK， 即係嚟自爸爸媽媽嘅或者身邊嘅人嘅，但係同一時間或者嚟自佢自己啦即係因為佢接觸爸爸媽媽會開心。但係同一時間我哋亦都要係俾嗰個小朋友感受下一啲即係佢嚟自佢自己負面嘅情緒。咁爸爸媽媽要做嘅嘢就係當嗰個小朋友呢有一啲負面情緒出現嘅時候。
我哋會即係 within 某一個即係適合嘅時間去係安撫到佢咯。係咁而呢個合適安撫嘅時間，我諗咧就都好 depends on 嗰個BB 仔嘅月齡嘅。譬如即係一個月內咧，其實都盡量建議就係個 BB 抱咧就要即刻去即係呵下佢啊，睇下佢咩事啊，即係係咪要換片各樣嘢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嗰個小朋友可能有陣時係即係啱啱嚟到呢個世界受咗周邊嘅刺激咧，佢驚啊嘛。咁所以我哋係必須要即係安撫咗佢先咯。咁但係如果再一個月啊，滿咗月之後啦，咁佢又對即係身邊嗰啲聲音又更加敏感噶咯喎。咁嗰啲時候咧，可能我哋都可以等，但係可能即係等1-2分鐘。咁啊要抱下佢咯，但係你話再大個啲嘅小朋友咯，好似你同我嗰啲即係2歲幾，咁佢一定係會經歷一啲唔開心嘅情緒嘅。喺呢個階段，佢哋會俾人哋攞咗你啲玩具，佢淨係覺得所有嘢都係佢自己噶嘛。係冇錯。咁呢啲時候，我哋又唔需要咁快話佢一喊就即刻過去即係處理佢嘅情緒咯。可以俾佢喊一陣先。咁所以答你嗰個問題就其實都好唔同咯。係即係唔同嘅年齡咧，就有唔同嘅對付嘅方法嘅，係啦。睇下點樣可以對待佢。即係其實我而家都由佢喊㗎，咪喊2下先咯。同埋我好多時候佢扭計嘅時候，我就唔俾佢咯。我就要佢講佢自己想要啲咩出嚟，係都係一個方法嚟。係都要教佢表達自己。即係佢淨係喊，即係佢一唔開心、一唔如佢意嘅嘢咧，就喊㗎啦。而家佢基本上就係咁，我就要佢你講出嚟啦，你唔喊先，你講出嚟你想要啲乜嘢。咁呢個方法都 OK 啊，嗬。OK， 呢個一個即係好好嘅方法，其實因為你係教緊佢要第一即係調教緊自己即係佢用佢自己嘅方法令到自己平靜落嚟先。咁平靜咗落嚟呢，另一步我哋必須要做嘅就係問佢發生咩事啊。咁有啲小朋友識講，有啲小朋友唔識講。咁喺呢個時候就一個好好嘅時間去教佢點樣表達自己咯。咁呢個亦都係講緊嗰啲小朋友嘅 EQ 訓練呢。其實就係透過爸爸媽媽即係每一日都係咁樣同個小朋友 practice 係練出嚟嘅咯。係啊。咁就係要訓練 EQ，其實哇喺呢個又係另一個話題嚟㗎，太多話題去講啦。點樣訓練小朋友嘅 EQ 咧？即係其實我都係咁講啊。頭先上一節，因為呢一節開頭嘅時候就已經話好影響自己情緒啦。咁小朋友嘅情緒訓練得好，對你自己都有啲好嘅好處啊。咁但係咧節目時間嚟到呢度咧就已經差唔多夠啦。咁我下一個禮拜咧我哋繼續同阿 Bianca 傾偈。唔該晒 Bianca 先。需世界認同，徘徊人靜處暗自偷一晚放鬆，表演者不需霎眼大紅，茫茫台下有帶淚的一個觀眾，苦心等不到世界大同，都想等到知心的來相擁，這半日跟你沐春風，人去樓空，帶着一紮氣球飛往外太空。我信這個世界快樂是沒意思，若是自信你便過分便宜，我會試試過試到是一生都是。我信我與你的這件事，大件事，若件大事亦會被懷疑。我也是，我會試過試到你肯講願意。真的不想將世界打平，同遊時愉快腳步交給我放輕，真的不想參透了劇情，柔情和蜜意裡面不需太清醒，不貪心得到世界共鳴，只想得到喜歡的來呼應，教我們可以換心聲。互訴曾經，霎時整個宇宙仿似沒有聲。我信這個世界快樂是沒意思，若是信你便過分便宜。我會試過試到是一生都是。我
我信我與你的這件事，大件事，若件大事亦會被懷疑。我也是，我會試過，試到你肯講願意。我會幻想你試着下廚，我會幻想你戴着戒指。我要是要做錯事，錯前讓你知。我要看你看到變近視，又或是默默地跪着做半一套詞。我會試過，試到試不到都是。我信我愛你的這件事，大件事，若件大事亦會被懷疑。我也是，我會試過，試到你肯講